今日想同大家講多一個 example 係關於 Variant Triad 嘅，咁係一首 minor 嘅歌啦，叫做相信，係陳奕迅差唔多20年前唱嘅一首歌。咁但係呢一首歌呢，我諗好多同學或者好多人聽咗咧，都會覺得係一首好 sad 嘅歌。咁究竟佢唔開心嘅元素係啲咩？會唔會係因為佢選取咗我哋啱啱講過嘅 Variant Triad 呢啲類型嘅 harmony， 令到嗰個情緒上會有一種咁嘅情況呢？咁我哋就聽一聽呢首歌啦。咁喺聽之前呢，可以望一望啦。你見到我呢一度 highlight 咗橙色，我應該 highlight 晒嘅啦。基本上 highlight 咗橙色嘅部分呢，都係嗰啲Variant Triad 嚟嘅。咁可以留意翻佢嘅使用啦，同埋個旋律上面嘅佈局。咁我哋聽一聽首歌先。重讀着你的告別信，抑壓血暗湧，雖不信寫的話竟可以這麼重，但再哭亦無用。隨有當這信是你緊貼我抱擁，可惜信太單薄，怎可填密落空？如信箱早抑壓痛便越沉重，難平衡自己忐忑的起伏，難原諒我心反覆的變動。是我個性舞擺換來這封信，曾令你封舊情要一別而盡，仍多麼需要你，仍多麼需要你。如今天失去了，怎麼退怎麼進？如果可不要信，寧死都不要信。但看我手再激動，仍只得相信。咁呢首歌呢，咁就用咗好大量嘅Variant Triad 啦。咁即係話其實佢 involve 咗喺個旋律上邊咧 ，involve 咗好多 natural minor 或者我就聽唔到有 melodic minor 嘅嘢。咁做多數都係 natural minor 上邊會使用到嘅 harmony。咁我可以望一望 first 呢一度啦。咁 first 咧頭兩行就係個 first 啦。咁就係咁咧，佢嘅 chord 咧嘅走向咧就係1563，但係1563咧，我哋 major 裏邊咧就已經成日聽到呢啲咁樣嘅 chord progression。咁都係好 common 會聽到嘅嘢，但係原來喺 minor 都可以用1563，而且你會見到咧，佢呢度會使用咗 G minor。咁呢一個 G minor 咧係一個 natural minor 嘅，咁你亦都因為見到個 melody 咧，佢出現咗個 B flat， 佢做喺佢呢度咧就係一個 subtonic， 而係 rather 就係用 B natural as 一個 leading tone 嘅出現。咁因為你都見到個旋律係向下走緊，亦都唔係 approach 緊佢一個 cadence。咁相對嚟講，佢係啱啱由 C 喺一個 tonic 嗰度出發，咁就冇不必要咧。呢一度喺個創作上面要寫 leading tone，但係唔係話唔可以，即係有啲歌咧第二句已經出現 leading tone嘅都有嘅。咁但係喺呢度嘅情況咧，就好明顯呢一個旋律嘅選擇咧，用咗 B flat 咧，咁喺和聲嘅選擇咧就可以用關於 B flat 嘅 Variant Triad 啦。G minor 係其中一個，除咗 G minor 之外，仲可以用 B flat 或者係用 E flat major。咁佢呢一度就用咗G minor。咁亦都用一個好順嘅 progression 1563。咁另外咧，你會見到咧原來呢度有用咗 melodic minor 嘅 chord 嘅，喺第6個 bar， 佢行咗兩句 sequence 之後咧，佢呢度用咗一個 F chord。F chord 咧其實喺C minor 嚟講咧 ，suppose 4 chord 咧係一個 minor chord 嚟嘅，但係咧佢呢度就用咗個 major chord。你聽落去個聲音咧〜
其實你用 F minor 咧喺 melody 上邊咧係完全冇問題，因為佢個 melody 係一個 C 音嚟嘅啫。F minor 係 harmonize 到呢個 C 音嘅，咁 F major 亦都可以。咁幾時選擇 F major， 幾時選擇 F minor 咧？其實係冇所謂嘅，只要純粹係個聲音上嘅選取。咁呢一首歌係黃丹儀編曲嘅，咁佢就選取咗 F major 喺呢一個位置度。我哋聽一聽呢一兩句。係光少少嘅呢一句 F chord 係啦。如果我哋用 F minor 得唔得咧？都得嘅，但係你 F major 咧，但係你之後咧，佢再落翻個 E chord 咧，就變翻做harmonic minor 嘅 E chord。咁你可以見到佢嘅使用啦，你見到 G minor chord 同埋 F major chord， 當然啦 E flat 都係一種variant chord 嚟嘅。某程度上咧，之前我哋有講過啦，7-3呢一種走法咧，有啲似 major 嘅5-1嘅。咁呢度後邊咧都會發現到呢一樣嘢嘅。第二次嘅 verse 咧，佢行嘅 progression 基本上係相似，係臨落去 cadence 嘅時候咧，佢因為佢 melody 上邊咧，佢會選擇翻F minor 去 G minor 去 C minor。喺睇呢一個 cadence 發生之前，我哋睇下個 F chord， 佢咧都選咗咗用一個 F chord 喺頭先嗰個 sequence 度，一樣用 F chord 都係接住落嚟咧做一個 F minor。呢個喺音樂創作上面都幾常用嘅，用一個 major 即刻就變翻個 minor， 係啦，由 major 去翻 minor 就落去。Dominant preparation， 但係佢 dominance 咧，佢就冇用 G chord。點解咧？因為佢個旋律裏邊咧出現咗 B flat。如果用 B 嘅話咧，佢就可以用 G chord。但係而家佢用 B flat 咧，佢就直接用一個 G minor， 有一種民歌小調味嘅感受嘅。咁就落 C minor 啦。佢個 cadence 係咁個走法咧，就冇呢個可能我哋聽慣咗用一個 dominant 7嘅5 chord， 但係呢度佢仲用 minor 嘅5 chord， 佢個趨向性冇咁強，但係反而咧就有一種憂鬱嘅感覺，因為你少咗個 leading tone 咧。嗰件事就冇咁衝，冇咁去嘅。咁去到 pre-chorus 呢一段啦，但你見到個 chord progression 咧，佢係 A flat、B flat、E flat。咁其實喺 minor 嚟講咧，就係6 chord 去7 chord， 係 variant chord 嘅7 chord， 同埋之後再去3 chord。咁6去7去3其實唔知係一個咩 progression 嚟嘅，因為喺我哋之前畫嗰個和聲走向圖咧，好少見到6去7再去3嘅。咁其實係咩事咧？咁呢度咧其實咧佢係有少少 shift 咗去 major， 佢嘅 relative major。呢一首歌係 C minor，relative major 就係 E flat major。咁 E flat major 嚟講咧 ，A flat 去 B flat 去 E flat 咧就係4-5-1， 4 chord 去5 chord 去1 chord， 4 chord 5 chord。1 chord， 所以你呢一段咧係稍為咧喺個心情上面咧係放鬆啲嘅。咁仲要重複3次添。第3次嘅時候咧，就有啲變，有個 passing chord 喺度。咁佢都係個 progression 係類似嘅，佢係想 lift 翻成件事咧。去翻 C minor 嘅 tone， 跟住咧做 approach 一個 half cadence， 但係呢個 D7 嗰啲咧就未學嘅，過多2堂我哋會講啦。咁係啦，佢呢度咧就真係用緊一個 G chord 去做緊一個 half cadence 嘅。咁佢亦都因為旋律上邊亦都冇
B flat 或者 B natural 咁去用呢個 chord 做好 free。所以咧，我哋用 variant chord 咧，其實咧基本上咧有兩個情況啦。第一就係、留意翻個 melody。如果佢出現到呢啲關鍵嘅音，譬如我頭先 F minor 或者 F major， 最關鍵嘅就係 A 有冇 flat， 即係個 scale 嘅錄音有冇 flat 到去使用呢個 chord。如果佢個 melody 根本就冇 involve 呢個音嘅話咧，你其實兩個 chord 都用得嘅，因為功能性係冇變嘅。第二個情況咧就係、你會唔會咧令到有一種錯覺係少少想轉翻去做 major 嘅情況咧？咁咧你其實可以喺創作 minor 嘅歌曲上邊咧，你可以運用少少呢啲諗法嘅，即係E flat major 究竟佢係點樣走咧？而最嬲尾，你只要 approach 翻去一個 cadence 咧，你成首歌都會翻去 C minor 嗰個 mood 嘅。去到譬如呢一度啦 chorus 啦，仍多麼需要你呢一個位6 chord 去5 chord， 跟住 F minor 係4 chord 去7 chord variant chord 嘅7 chord 去3 chord。咁呢個位咧，其實咧又係如果用 minor 嘅 chord 嗰個 analysis 咧，你係唔係好知佢做緊乜嘅？但係如果你用翻 major 嚟睇咧，就係4 3 2 5 1，係 approach 緊一個 E flat major 嘅一個 cadence 嚟嘅。4 chord 3係一個過渡，再落去個2 5 1。咁你會唔會覺得會唔會成首歌聽落去唔係應該bright 咗嘅咩？即係或者叫做光明咗少少嘅咩？點解呢首歌好似聽落去咁慘咧？因為咧佢成日咧講真，一啲情緒比較憂鬱嘅歌咧，通常咧都會有啲大嘅反差出現嘅。譬如呢一首歌咁樣啦，佢好似彷彿走緊一個 major 嘅 phase， 但係咧唔好忘記咧，你睇翻呢一句咧，最嬲尾咧落咗個 E flat， 以為係去翻 E flat major 一 chord， 再即刻跟手喺第4拍就落咗 C minor 嘅5 chord G chord 嚟嘅。咁就係會出現咗個情況，就好似反翻轉頭去翻 minor 嘅。呢個 G chord 係好重要嘅，再落 G 再去 A flat 有一種 deceptive resolution 嘅感覺，好似未完嘅啲感覺。但係最後尾呢首歌完嘅時候都係用翻4 5 1，就係咁樣行嘅。咁呢一首歌嘅分析咧就大概係咁樣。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去更加了解 variant chord 嘅 harmony 點樣用。咁我哋下次再睇另外一啲 example。